就係2戰嘅珍珠港歷史遺物。有啲原因啦，我哋過唔到去睇嗰架 USS Arizona， 呢邊有個遺跡冇得睇。Local food。我哋而家要玩全世界最大嘅迷宮。而家係1.7開始行。揾到第一個 back point 啦。哦，係呢個。係啊，咪 Hula Girl 咯。畫得好靚喎！影啊！哇，咁快揾到第2個啦！嗰日呢條好樣衰嘅魚，我喺浮潛係咁見到。第3個啦，第4個，你好，你好。我哋終於揾到最後一個啦！而家幾點啊？2.2。最後一個。有個火車係圍住個園區嘅，不過我哋就唔排啦，排成個幾鐘。要俾錢。好大雨，喺車度等陣先再去行山。嗰一座應該就係我哋要行嘅山一陣。我哋出發啦，微微雨中。我哋上到嚟差唔多最高啦，攰唔攰啊？攰啊！Chicken doria， 好厚嘅豬扒。Thank you。
個頭好油啊！我係會游同一個頭。去緊邊啊？你去緊沙北餐廳買到嗰隻 Pt.2 series 杯 ，Coffee Mug。係咁。好，係咁。啊！呢個景。呢個係當地食物 Loco Moco， 其實就係漢堡扒飯加隻雞蛋。Diamond Head。先啦，係咁先啦。